大家好，我係阿 King。唔知大家咧，如果你有人問你，喂，你中唔中意食狗肉嘅時候咧，你會唔會覺得被冒犯？你會唔會覺得，哇，有冇搞錯啊？狗係我哋最好嘅朋友嚟㗎嘛，我哋點可以食佢啊？咁樣，又或者咧，你好尷尬咁話，其實我都中意食㗎，不過咧香港咧就食狗肉犯法嘅，所以咧我哋要返大陸食嘅咁樣。我唔知你對呢一件事嘅立場係乜嘢？我咧一直以嚟都覺得啦，呢件事係好奇怪嘅。點解咧？我哋可以食雞肉啦，我哋可以食豬肉啦，食牛肉啦，食羊肉啦，但係我哋係唔可以食狗肉或者食貓肉嘅。我要申報一下先嗱，我唔係特別中意食狗肉嘅，雖然我曾經都食過，我亦都唔覺得狗肉係特別好食嘅。不過呢個問題咧，仍然係令我覺得咧係好有趣。點解我哋會有一啲咁樣嘅道德判斷嘅咧？咁樣咁咧直至到有一次咧，我見到有一本書，嗰本書嘅書名咧係即刻吸引咗我。咁咧佢就係講緊呢樣嘢啊！嗰個書嘅書名咧就叫做《為什麼狗是寵物，豬是食物》。個副題咧就係人類與動物之間嘅道德難題。本書嘅英文名咧係 Some we love, some we hate, some we eat. Why it is so hard to think straight about animals？ 作者咧就係哈爾荷澤格，出版社係遠足文化事業有限公司，2012年出版嘅書嚟嘅。咁呢一本書咧，正正咧就係嘗試去探討到底人點樣看待動物嘅咧？人睇動物嘅價值同埋判斷乜嘢係啱，乜嘢係錯，點樣先至對動物係好，點樣先至係合適？呢一啲嘅問題背後嘅考慮係乜嘢咧？咁係非常之有趣嘅一本書嚟嘅。咁個作者咧原本咧係一個心理學家嚟嘅。咁後來咧，我唔知呢一啲叫做係轉咗行定係佢自己發明咗一個新嘅身份俾佢自己。咁咧佢就叫做人類動物關係學家。佢就專門係去研究啊，人係點樣同動物相處，人係點樣對待動物嘅。咁你從個書名咧都可以睇到啦。顧名思義咧，其實佢係嘗試去回答一個問題，就係到底人點樣去睇食啲乜嘢動物係道德，然後咧食啲乜嘢動物係唔道德。咁當然啦，佢本書亦都唔係淨係講食唔食嘅問題嘅，佢係講到好多咧，即係譬如我哋點樣看待寵物呢樣嘢啦，我哋點解覺得有一啲動物係我哋嘅好朋友啦？某一啲嘅動物，我哋覺得係好朋友，到底係佢真係明白我哋啊，定係其實我哋只不過係一種移情作用，係我哋一廂情願，以為佢係好明白我哋啦。有時我哋會覺得有啲寵物咧係好討我哋嘅歡心嘅，到底佢哋所做嗰啲嘅嘢係咪真係同人有真正嘅交流咧？即使係佢真係明白你諗乜，佢會識得討你嘅歡心，咁又點咧？係咪因為咁樣我哋就會對嗰啲動物有唔同嘅待遇咧？呢啲都係佢嘗試去探討嘅問題嚟嘅。我一直咧都覺得好有趣嘅一樣嘢就係人咧喺面對動物嘅時候，其實咧我哋以為我哋係有一套好清楚同埋自圓其說嘅諗法嚟到去對待。我哋近年咧係越嚟越多人中意講動物權益重視佢哋尊重佢哋等等等等，咁亦都有好多人咧係搞一啲所謂嘅動物神學甚至有人話咧佢覺得咧動物將來都會上天堂，如果唔係咁第日天堂咪冇動物咯咁樣。呢啲我就唔知啦，但係我咧就好知道一樣嘢就係咧，其實咧人對待動物嘅時候咧，好多時佢都係唔能夠自圓其說嘅，好多時咧佢一邊係覺得佢係好重視啲動物嘅生存權或者係啲嘅基本權利但係另一方面咧，佢咧其實係完全冇罪疚感咁樣嚟到去對待另外一啲動物咧，係好唔人道、好唔客氣嘅。譬如咧喺書裏面咧，佢就曾經舉咗一個例子，就係咧關於我哋對待雞
唔知大家有冇聽過鬥雞嚇？泰國啊或者美國啊，有某一啲地方咧都有鬥雞嘅。咁但係咧，好多人咧都會覺得咧鬥雞係好唔人道，係好唔文明嘅一種做法嚟嘅，好殘忍嘅咁樣。咁但係咧，唔知大家知唔知咧？其實飼養鬥雞啊，其實係好唔容易嘅。飼養一隻鬥雞，佢要花2年時間。佢嘅主人咧要精心調配一啲嘅食物俾佢。佢食嘅嘢咧係食雞蛋啦、食蔬菜啦、食沙律啦、食水果啦、食有機嘅粟米啦等等等等。而且佢每一日咧，個主人係會幫佢接受運動嘅訓練，嚟到去迎接嗰個嘅比賽嘅。咁而喺個比賽嘅場上邊咧，佢係有1/2嘅生存機會嘅。相反嚟講，嗰啲我哋每一日喺我哋嘅食飯台上面出現嘅嗰啲嘅肉雞啊，佢又係點樣嘅咧？其實佢過嘅生活咧就係啱啱相反嘅，係比呢一啲鬥雞咧係差好多嘅。佢係生活喺一個咧係轉身都轉唔到、無法喐動嘅雞籠裏邊，而嗰個雞籠嘅下面係充滿排泄物嘅，而佢所食嘅嘢咧，只不過係一啲工廠生產嘅粟米嘅，或者係一啲嘅有一啲嘅化工飼料啫咁樣。佢哋嘅一生咧就係咁樣不見天日，唔知乜嘢叫做太陽，唔知咩叫草地咁樣咧，係被嘈肥，肥到一個地步，有好多咧隻腳都冇辦法承受個重量。咁然後咧嘈到肥嘟嘟一隻嘅大雞之後咧，咁咧就攞咗去劏，而佢嘅生存機會啊係1/2都冇嘅，係0。因為咧佢最終佢嘅命途咧就係要俾我哋食。好啦，到底鬥雞比較道德啊，定係俾我哋食嘅肉雞比較道德啊？呢一個例子咧就顯示出咧，其實成件事咧係幾咁嘅荒謬。我哋以為某一啲嘅對待動物嘅行動係好唔文明或者好唔道德，但係其實咧，我哋每一日喺度做緊嘅一啲事情咧，可能對待動物係更加唔道德嘅。好啦，咁你話咁我哋唔好全部唔好食動物咪得咯咁樣？你唔好以為咧，你唔食動物咧就解決咗個問題，因為其實咧，我哋今日用緊嘅好多藥物咧，都係透過好多嘅動物實驗，好多嘅老鼠啊、兔仔啊等等啦嚟到去做實驗，我哋先至可以使用嗰啲藥物嘅。因此咧，其實我哋係面對緊一個好複雜嘅人同動物之間嘅矛盾同埋衝突嘅當中，我哋應該點樣去理解呢一啲我哋同動物之間嘅關係呢？呢一本書咧就係好仔細咁樣從唔同嘅例子、唔同嘅處境、唔同嘅角度咧嚟到去同我哋一齊思考，非常之有趣嘅一本書。咁咧就推薦俾大家。為什麼狗是寵物，豬是食物？希望大家睇得開心，多謝。